各位視訊大家好，又到咗農曆嘅5月讀月啦。咁老一輩咧成日都話端午到五毒醒，蛇蟲鼠蟻咧都會出晒嚟嘅。咁啲霉氣啊、邪氣啊都會跟住嚟。咁不過咧唔使驚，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幾招道教正宗嘅一個避毒轉運法，教你哋驅邪避凶，仲可以咧帶挈埋財星高照添。跟住咧做包你咧成個夏天咧都可以順風順水噶。咁第一招咧就係喺午時嘅水靜澤。聽過午時水勝過鬼未咧？咁端午咧正午12點嘅話咧，陽氣咧係最旺嘅。嗰陣咧攞個銅盤裝密啲清水，加3片艾草啦，或者係碌柚葉，對住個太陽咧就念3次：天師賜福水，濁氣盡消退，家宅保平安，錢財如潮水。跟住咧用呢一盆水咧去灑淨屋企嘅4個角，特別咧係大門同埋廁所位啦，連抹窗咧都用埋佢，啲衰氣咧即刻就會散晒噶啦。記住哈，呢日咧嘅午時水咧可以留起幾樽嘅喎，擺喺個神台啦，或者係陰涼嘅位置啦，成個月咧都可以用嚟去抹屋企嘅財位噶。咁用剩嘅水咧，到冬至之前咧，可以灑喺個盆栽嗰度嘅，亦都可以咧係沖煞嘅。咁第二招啦，就係驅毒天師符啦。張天師咧當年咧就係靠道符啦去收服咗5毒嘅。咁我哋咧都可以自製5毒嘅轉運符噶喎，用黃紙裁成3個角。然後咧朱砂喺度寫敕令5毒退散6個字。端午朝早7點啦，將個符咧貼喺個大門頂嗰度，記得咧要念喎：天師助陣邪魔避，5路財神入門第。當然啦，最好咧係請翻師傅親手去畫嘅符，效用咧就會更加好啦。第3招咧就係端午借財法。想發橫財嘅話咧，就試下端午借庫啦。端午嘅午時咧，準備5種水果、3杯米酒，用個紅布咧包實，加一封包有99蚊嘅利是封，灑上午時水，收喺保險箱嘅最底。記住成年咧都唔好打開。咁有師兄咧試過咧，第2日就中咗6合彩嘅安慰獎啦。咁信唔信咧就由你啦。第4招咧就叫做艾草招財陣。咁艾草咧唔單止係驅蟲嘅喎，咁咧攞啱位嘅話咧，仲可以生財添。端午咧朝早9點前啦，摘9支新鮮嘅艾草，用紅繩紮成3捆，一捆咧就掛喺大門嘅左邊，一捆咧就擺喺電視機頂，最後一捆咧就放喺銀包入邊喎。記得每捆咧都加塊桃木片，等艾草乾咗都唔好掉。等到7月7咧，拎翻去道觀化咗佢，包你下半年財路唔會乾塘。咁有幾樣嘢咧就千祈唔好做啦。第一嘅話咧，喺毒月期間咧就唔好夜晚去晾衫，濕氣咧招陰咧容易破財嘅。第二嘅話咧，如果係路邊見到啲死蛇啊、死曱甴啊，就一定要繞路去行啦。踩到咧，亦都會行衰運嘅噃。第三嘅話咧，最緊要唔好同人嗌霎啊！呢個月咧火氣好旺嘅，傷和氣就損財氣噶啦。咁道教講究以陽去制陰嘅，只要跟足呢幾招嘅話咧，5毒月咧都可以變5福月噶喎。趁住端午陽氣足，快啲行動啦！記住咧，心誠則靈，多做善事，福德自然來。如果咧覺得有用，記得 share 俾身邊行緊衰運嘅朋友喎，等大家咧一齊都去轉運發達，福生無量天尊。